好，大家好，好耐冇拍過新嘅片啦。咁呢，今次咁啱要畫兩條魚仔，咁所以呢，就再拍翻一次。咁之前留意過 shorts 嘅朋友呢，應該會見到我其實喺件衫嘅背脊嗰個位呢，就畫咗兩條魚嘅 outline 嘅，好似而家你見到呢度啦。咁跟住呢，而家就開始上色。咁今次個 approach 呢，就有啲傳統啲嘅，由淺色慢慢再由翻深色嘅。咁呢，未開始繼續描述之前呢，想講翻啦，嗰條魚個 outline 呢，其實都係用 fiction 嗰支原子筆去畫翻出嚟嘅。咁點解呢？因為其實之前都講過幾次噶啦，嗰個 fiction 本身佢預熱就會變咗透明嘅，咁所以係你當草稿去畫喺件衫度呢，係一流嘅工具嚟嘅。好啦，咁我哋繼續睇翻個上色啦。好似頭先講啦，用淺色開始，慢慢就由翻深色嘅。咁但係今次呢，或者分享下個心路歷程呢，就係其實我上色嘅時候就冇太過諗過條魚係咩色嘅。咁一心諗住係有啲反光，有啲橙，有啲紅咁樣樣啦。咁所以就先落咗淺黃色上去先嘅。咁個情況係呢條魚本身呢，我做過一啲Google 呢，呢條魚英文就叫 Guppies 嘅，或者叫做彩雀魚定唔知點樣叫啦，我都唔係好清楚個中文名。但係呢，佢本身係啲好細條嘅魚仔嚟嘅。咁有冇我而家畫緊嘅呢隻色呢？我覺得應該未必有。咁所以喺呢度呢，其實可以話俾大家聽個上色或者你中意畫嘅嘢，嗰樣嘢呢，唔一定要對個實物有一定嘅即係跟住個實物一定嘅顏色嘅。咁隨你喜好啦。咁所以就有好多唔同嘅畫插畫嘅朋友，佢哋會做咗好多天馬行空嘅顏色出嚟嘅。咁但係今次呢一個畫法呢，其實又想佢有少少貼近翻現實。咁所以最後尾出嚟個效果呢，你睇到尾就會知道係有啲似普通金魚嘅顏色嘅，係啦。咁而家你見到啦，淺黃色已經大概上咗個底色啦。咁你上色嘅時候，亦都慢慢開始加翻啲深色嘅位，當係一啲陰影位啦。咁啊，令到佢有少少立體感先嘅，係啦。咁咧，呢度咧，你見到啦，頭先我喺右手邊嗰個開色盤嗰度咧，其實加咗少少紅色或者叫橙紅色嘅嘢落去啦，跟住就慢慢調翻個好淺嘅橙色出嚟嘅。咁個調法咧，其實喺一啲越多顏色或者越淺色嘅地方啦，你落得越多其他顏色落去調佢咧，咁就會非常深色嘅。咁所以做法通常都係慢慢加滴少少咁樣溝到去你想要嘅顏色，咁我就會收手噶啦，跟住就開始可以上色嘅。咁個做法大概都係咁樣噶啦，叫做比較傳統嘅一啲上色嘅方法。咁呢度呢，又係嗰句啦，有啲嘢呢，會係根據我自己嘅一啲習性去畫嘅。有啲似係一啲喺畫紙上邊用木顏色慢慢拗啊，慢慢畫出嚟嘅方法。咁但係咧，呢個頭先我哋啱啱開始就冇講過，其實呢個係塑膠彩嚟嘅，係啦。咁
個做法咧，其實同你畫水彩或者廣告彩嘅做法係一樣嘅。呢個我以前都講過噶啦。咁因為佢係可以用水去開啦，咁所以喺一般嘅情況之下，你都可以做到你喺水彩或者喺廣告彩度調色嗰個效果嘅。咁塑膠彩畫衫咧就係一流嘅，我之前都講過啦。咁就算你要落洗衣機洗，基本上都唔會好快咁樣甩色嘅。嗱，要留意係唔係好快咁甩色，佢係洗咗好多次之後佢都會淡色嘅。咁你話會唔會洗甩晒咧？又唔會嘅，係啦。你可以想象塑膠彩佢真係膠嚟嘅，佢係唔會咁容易可以喺一啲纖維上邊可以甩到顏色嘅，所以都幾穩陣嘅。如果你攞嚟畫喺啲衫嗰度，係啦。好啦，咁而家你見到啦，跟住再溝啲深色少少嘅橙色啦，然後就加落去一啲陰影位嗰度啦。咁陰影位咧，其實就呢個好睇你有冇即係以前啦，有冇啲實物去練習過，究竟咩位會有陰影嘅？咁呢度咧，你可以想象咧，眼燈就喺兩條魚嘅正前方，再上少少嘅位啦。咁所以佢個肚燈位咧係會有少少陰影嘅，係啦。咁學過畫畫嘅朋友大概會知道我講啲乜嘢啦。你哋通常學畫畫通常都係嗰幾樣嘢，就係擺啲圓形啊、正方形啊、長方形啊、圓柱形啊、三角錐體或者圓錐體嘅嘢去跟住去畫一啲佢啲陰影嘅唔同嘅地方嘅出嚟，令到你畫嗰樣物件更加有立體感，就靠一啲深淺色去表達嗰一樣嘢出嚟嘅，係啦。咁跟住呢度咧就開始畫翻少少嘅 details 位啦，有個眼啦、嘴啦同個腮位啦，係啦。咁大概而家你都見到條魚嗰個基本顏色啦，有少少橙色啦，其實有似真係好似頭先講有啲似金魚嘅顏色嘅。OK， 跟住咧你又見到我開咗白色啦，因為高光位啦，高光位即係反光嘅地方。咁想像到魚其實會有啲鱗片啦，就算佢冇鱗片嘅一啲魚啦，其實佢個身都比較光滑嘅，咁所以喺光照落去嘅時候會有反光，亦都係點解會有高光位嘅嘢發生啦。咁所以就用白色去實現咗嗰種高光嘅效果。OK， 好啦。咁高光位個效果我之前有套片都講過噶啦。最好咧你就唔好落咁多水去開嗰個白色，等佢結身啲。咁你游落去嘅時候就會變得更加實在嗰個白色，咁就會顯得更加之高光嘅。OK， 咁跟住咧就想講下啦。呢度就已經轉咗用支比較幼細啲嘅筆頭啦。咁因為游大範圍，其實你可以用啲闊啲嘅筆嘅，咁就游得快啲。咁呢度呢啲細位就用翻啲細筆頭啲嘅筆啦，咁就可以游得比較靚啲、細啲，你可以控制得更加好啲。係啦，咁你有幾多條尾可能都有啲高光位啦，咁嗰啲其實係我自己想象嘅啫，其實我冇真正好仔細咁去研究過，或者對住一條真嘅魚去畫啲咁嘅嘢出嚟嘅。咁好多嘢都係靠自己以前嗰個理解，或者係對一啲物件嘅陰影反光嘅理解去自己畫翻出嚟。咁呢樣嘢咧，我諗而家呢一輩嘅小朋友未必會太過清楚啦，係啦。咁嗰個陣間再分享啦。咁但係呢度咧，你見到其實
我其實喺中間未上呢啲線位嘅時候咧，係用咗風筒吹乾晒，亦都令到 Fiction 嗰啲原子筆嘅邊位咧完全咁消失咗。咁跟住再用一啲你想要嘅一啲顏色去捆翻條邊出嚟嘅，咁就會令到個效果更加靚啦，係啦。咁同埋畫呢啲畫嘅時候有樣嘢留意咧，你唔需要介意佢真係因為水而化開咗啲顏色出嚟嘅，唔使太過介意。因為最後尾好似我咁，你用一啲顏色線啦去畫翻個輪廓出嚟咧，其實係冇乜太大所謂嘅，係啦。因為手繪嘅其實我會覺得啦，有一啲出界啊，或者有少少我哋叫做即係畫筆嘅 stroke 啊，或者叫線條啊，咁你會覺得佢似手繪多啲，咁就會嚟得更加似一個人畫嘅嘢咯。咁承接翻頭先我想講啦，有啲小朋友而家可能係用緊 iPad 去畫畫，或者用一支筆喺個電腦嗰度畫，又或者係再先進啲，可能用 AI 去自己去畫咁。咁呢啲嘢咧，其實係好快嘅。亦都幾好玩嘅。咁先唔講 AI 先啦，喺 iPad 嗰度畫咧，其實有佢嘅優勢嘅，就係你唔使下下去開個壇，開好多顏色，開一張大台去擺齊晒你啲架撐，跟住就慢慢畫。咁而家嗰個講法咧，可能就叫做一啲儀式感啦。咁但係喺我又覺得冇乜太大所謂嘅，只要你畫到你想畫嘅嘢，無論 iPad 又好，畫紙又好， T-shirt 都好，你畫到出嚟自己覺得靚，覺得開心就 OK 嘅。咁個世界就係咁簡單噶啦。你想開心啲嘅就唔需要理咁多限制啊，其他嘢嘅，係啦。咁所以我鼓勵朋友，無論係小朋友、大朋友，你勇敢啲去畫，中意畫乜就畫乜，咁你個人就會覺得開心噶啦。OK， 咁嚟到呢度咧，大概都應該差唔多完成啦，係啦。咁而個成品係咩樣咧？就係咁樣啦。咁今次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嘅收看，下次再見，拜拜。